Hello，大家好，我係 P18嘅 Miranda，歡迎大家收睇 P18嘅醫學專訪。好多人成日都話年紀大咗眼矇好正常啫，但係有眼矇係咪真係因為年紀大呢？定係有其他眼疾嘅問題？今日我哋好榮幸邀請到眼科專科醫生范正賢醫生上嚟接受我嘅訪問。范醫生好有經驗喺治療青光眼、白內障同埋黃斑病變等呢啲問題，不如就等我訪問下范醫生關於唔同眼疾嘅問題啊！我有個同事咧，會成日咧同我哋傾下偈嘅時候咧，突然間咧好感動噶，跟住咧就會流眼水喎。其實咧佢係咪有眼乾症啊？同埋咧眼乾症係咪真係滴下啲人工淚水咧就已經可以改善㗎啦？你同事都可能有機會有眼乾症嘅，因為咧你話眼乾點解會流眼水咧？因為其實隻眼睛自己覺得乾咧，佢就會一個反射，即係 reflex 啦。咁佢感受到乾咧，佢就會突然間啲眼水出嚟。所以有時有啲人有啲病者咧就會話有啲風吹埋嚟又會流眼水啦，或者見到光又會流眼水。其實都係因為有啲刺激而導致佢本身係乾已經唔係咁穩定㗎啦，再有其他外來嘅刺激就會令到佢個反射即係突然間啲眼水出嚟。咁所以佢都有機會患有眼乾症啦。咁檢查咗就會更加能夠斷定啦。咁去到乾眼症係咪就咁滴下人工淚水就得咧？人工淚水都可以幫補下嘅。咁但係其實乾眼症咧都有細分係揮發性乾眼症啦，定係真係缺乏淚水嘅缺乏水分嘅乾眼症。咁其實缺乏淚水嘅缺乏水分嘅乾眼症咧，我哋可以靠補充人造淚水啦。但係揮發性乾眼症咧，如果齋滴人工淚水咧，就未必好夠嘅，因為喺揮發性乾眼症咧，其實原來咧唔係單單缺水嘅，眼水咧其實有細分油分啦同埋水分。喺揮發性乾眼症咧，其實佢哋係缺油嘅。油分咧主要嘅目的咧就係令到啲水分冇咁容易揮發走。但係如果油分唔夠啦，或者油分嘅質地唔好嘅話咧，水分咧就會好快揮發走。咁如果你補充翻人造淚水都可以，但係咧其實最緊要咧都係治個根，就係油分。咁油分喺邊度嚟嘅咧？就係喺眼皮邊有啲連板線，咁佢就負責排油嘅。好多時候咧，我哋年輕人都有乾眼症咧，就係因為成日對住電腦，咁眼擎擎唔識眨眼，係啦，唔記得手眨眼，咁可以對住電腦半個鐘、一個鐘都唔眨眼。咁原來每次眨眼其實係幫緊啲油分係排出嚟嘅。咁當你唔眨，嗰啲油分就唔出，咁自然呢份油層咧就會唔夠啦。咁變咗咧就好容易啲淚水就揮發。咁所以其實都要對症下藥，首先要分析究竟係邊一款嘅乾眼症。咁如果係水分缺嘅，咁我哋補充翻人造淚水係可以嘅。但係油分缺嘅話咧，就要從油分着手啦，包括真係令到啲連板線可以疏通翻啦，油分可以出翻好啲啦。咁而家其實都好多即係唔同嘅治療去針對翻油層嗰個部分嘅，包括一啲即係眼藥水係可以補油啦。另外就係有啲藥水或者係口服藥咧，都可以令到啲油分冇咁結身，容易啲排放出嚟。再加上有再譬如真係都搞唔掂啦，我哋其實都有啲譬如強脈衝光啦 IPL 咧，都可以幫助咧疏通翻啲連板線，等啲油咧可以出得好啲嘅。咁今日咧多謝晒范醫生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咧關於唔同嘅眼疾嘅問題啦，同埋咧一啲咧解決嘅治療方案，所以我哋大家都要好好保護我哋嘅靈魂之窗啊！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